阿 B 行咗一陣咧，咁啊當然咧消耗咗唔少嘅體力，我都要補充翻嘅。喺呢間小食檔度買咗隻雞髀，我俾大家望下先。佢出名就係呢個燒雞髀，哇，好靚啊你話嚇，燒得勁靚。咁我應該要試嘅。我為咗大家嘅福利咧，我決定唔咬落去，因為你哋都可以食。嗱，阿 B 其實喺樓下已經望住咗多條味料啊，所以唔適合佢食。算啦，我都係咬呢一條啦。好好食喎，好多汁，同埋好嫩滑嘅。最重要係咩？係超級熱啊！即係咧食嗰啲嘢咧，如果唔夠熱，佢就爭好遠。所以大家離開呢一度放狗啦，又或者行開呢度嘅時候咧，就記得咧喺呢一間小食店試埋呢一隻雞髀啦，真係好食，同埋真係好熱，喂，手指都紅咗。行啦，阿 B。